我咧就訪問咗咧吳宇大哥咧係2集呢個傾偈，得益良多啊！咁但係呢啲咧都係喺阿大哥喺娛樂界啦，佢本身嘅工作嘅經驗啦、趣事啦咁樣。但係咧經歷咗好多嘅工作之後咧，大哥而家咧就係投身社會喎，咁啊做好多咧同政府啊或者定策啊，或者係批唔批准做某啲嘅盛事啊，咁呢啲幾重要嘅把關位嘅。文化藝術嘅嘢啦，係啦，喺文化藝術嗰方面，大哥啊，嚟下我想問一問，你以前做呢個英皇老闆，亦都有佢自己睇中嘅一啲資源啦，你亦都有你自己覺得佢可以嘅資源啦。先講呢一個抉擇，你自己會點樣去配合，或者係點樣去安排？力捧邊個，或者冇辦法有啲真係捧唔到嘅咧？你點樣睇嘅咧？嗱，我覺得英皇嘅成功咧，就我好微嘅啫，唔會嚇。最重要我覺得咩咧？真係阿楊生嗰度。阿楊老闆咧係一個非常之我哋叫好 contribution 嘅人，好 hands-on 嘅人。佢樣樣都跟好貼嘅。佢其他咁多行業啦，佢大把業務啦，金融啊、地產啊、所有嘢啦，鐘錶啊㗎啦，佢都冇睇咁實嘅喎。我啲飯咧，佢睇好實嘅。錢又唔揾得多啊，佢中意。因為呢行咧，成日講，我哋錢唔揾多。唔係揾得多，但係個影響力係最大。因為係娛樂啊嘛，尤其喺大陸啊各方面啦，英皇個牌品牌嚇。咁我哋頭先講啦，我點同老闆嗰種分工啊，或者點咧？咁我覺得頭先話成功咧，有老闆啊喺呢度係好重要。即係點解？我覺得15年我英皇真係楊生啊，對我一句大聲啲鬧都冇嘅，其他係鬧到佢有瞓喺度嘅。佢最重嗰句説話就係：大哥睇緊啲啊咁嘅咋。咁你話對住咁嘅老細嚟講，咁點會唔做15年咧？日日鬧你15分鐘，你頂唔順啦嚇。即係一份尊重。冇錯，佢尊重，佢真係唔係假嘅。你而家你哋都見過，佢人前人後都嗌我大哥嘅。係，喂，人哋幾百億身家嘅老細，使乜嗌你大哥啊？喺外面又做下戲，嗌你大哥翻到嚟，咦咁樣都得㗎。佢冇嘅，喺度大哥前大哥後。咁我覺得呢個老闆第一個尊重你，第二我覺得最重要就係咩？佢信我，佢放晒手。我絕對老闆係咁多年，佢冇掟一個人要我一定要做個人，冇嘅。佢冇嘅。佢就算出邊揾到人哋，好多人揾佢啦。老闆，我個仔我咩啦？我邊個咁俾佢咧？佢話好啊，俾阿大哥睇睇先。佢就掟嚟俾我。佢就話加句，大哥你話得唔得㗎啦？嗱，呢啲老闆就係咩？信你咯。亦都有樣嘢，佢叻啊！信之後佢叻，唔好咪你咩咯？如果好嘅咁啊，我揾翻嚟叻咯，你唔使講㗎啦。你老闆一定叻㗎啦。老闆有一種最緊要就個招牌，英皇嘅招牌好緊要，唔好擦花佢。做歌星唔同做拍戲喎。你拍戲揾個乜嘢人嚟掟落去做茄喱啡，冇影響你套戲喎。做歌星就係咁嘅咯，容祖兒用二組就第二個人嚟嘅咯喎。係咁，你揾個唔出得嚟，咁你出咗啲咪俾人鬧。即係如果你做歌星，你一定就係以歌星為一個最重要嘅。要唱得喎，你唔係話你話中意邊個揾到翻嚟咁，你想啊，你好難啊，唱得嘅你真係影響啊嘛。咁所以喺呢個情況下咧，老闆好識做。曾經有試過啲去揾下老闆。我要 MV，我要拍乜。老闆一句啫，你揾大哥啦。佢話 OK。咁轉頭佢落咧，佢轉頭打電話嚟佢，大哥頭先咩人上嚟揾我？嗱，我冇應承佢，唔好因佢假傳聖旨話上到嚟我批啊。我同你夾過，我冇應承佢，佢要咁，你認為衡量俾就俾，唔俾就唔俾。嗱，呢啲老闆喺邊度揾啊？係嘛？第一又信晒你啊嘛，佢已經衡量咗體察咗你咁多年，你所作所為。都係正確嘅，啲嘢啱嘅，冇即係同埋好公道。佢成日都話我個人好公道嘅，即係唔會話偏到呢個藝人啊，對多啲呢個又俾多啲。咁當然絕對喺我心中大派我梗係資源多啲啦。呢個必然新人我唔通一樣。同公司揾錢啊！冇錯，唔通新人我又俾咁多資源咩？你慢慢上咪俾你多，一定喺我個心中有把尺喺度，一定有把尺嘅。咁老闆亦都有把尺喺度，佢對每個員工都有把尺喺度。
得咪自然加你人工，唔得咪拜拜啦。嗱呢啲咪就係好老闆咯。係，但係大哥你有你自己嘅一種睇法㗎。你有一句説話呢，我哋嘅印象都幾深刻嘅。你話一間電視台呢，如果佢要維持住好好嘅聲譽啊、收視率啊、口碑呢，非要拍劇集不可啊。咁嗱，但係你自己本身做咗好耐歡樂今宵啊呢啲綜藝性嘅節目啦，你係憑乜嘢察覺到一定要有本身嘅電視劇製作，呢個電視台先企得穩呢？我都話我19年喺無線，我到咗唔知第10年定第7、8年，我就轉咗做總監啦嘛。做總監我管晒全台嘅節目啦嘛。咁全台節目，我入去咧，當時嘅總經理啊何順仁咧，咁佢就話：吳宇，依家升你做總監啦，管晒啦。咁你綜藝節目你半邊手噶啦。唔使理㗎啦，但係你第一樣要同我做整頓執好成個話劇組。嗱，咁即係老細都咁講，要同我整好個話劇組咧。咁即係換句話劇係好重要，即係電視劇啊係好重要。咁綜藝節目我半隻手嗰陣時叫何麗全、楊建恩去半邊手，我睇單隻眼落去都搞掂啦。咁但係要搞好。咁所以當時嗰陣時嘅成個話劇組咧，電視劇咧。咁啊係幾個監製嘅，咁就換句話幾個山頭。咁幾個山頭下低做完咗拍完劇咧，大家啲導演啊或者 P 就散㗎啦。跟住再拍，跟住又拉 up 嗰一啲。我今日個導演幫完你呢個監製，下次我話幫呢個監製，咁啊點咧？佢冇個頭係咁嘅喎。喺個監製亦都呢個幫完我，下次佢好我都留佢唔到佢，就走咗第二組啦。所以我將佢變咗兩個大馬房。哦，分兩邊，分兩一個曾麗珍，一個梁家樹。每個監製，佢哋監製下低俾14隻馬你，或者10隻馬你。即係喺你嗰組嚟嚟去導演啊咩？就跟咗你㗎啦。呢10個導演就跟你，呢10個導演就跟你。即係換句呢20個導演就跟呢兩組，每人一邊。咁呢個監製咧睇咗呢10個導演，嗱唔好你炒就得㗎啦。咁同埋每一年計翻嚟個統計呢個收視咧，呢度43點，呢個42點咁計，或者40點咁加人工嘅，呢全組人梗係加多啲啦。用咁樣嚟嘅，咁就變咗咧，就真係兩大山頭啦。增加咗一個嘅競爭力。冇錯，咁呢個就係對到我後期我走咗好耐都係咁啦。咁後期有兩個打交唔關我事啦，搞到亂晒坑，我唔知佢哋點啦嚇。但係佢哋嗰陣時係良性競爭嚟嘅，係嘛？唔係嗰陣時都喺山頭就惡性嘅。唔係山頭惡性，但係你大家都係想爭取嗰個口碑同埋收視率。都唔係㗎，權力㗎。哦，權力。電視台嘅權力鬥爭真係電視台風雲㗎。係咪啊？坐歪啲你會死啊！你冇所以唔好放咁多大家，放大家位都冇㗎，翻嚟。都唔知大哥，你覺得咧？作為一個山頭嘅領導人，最好咧就叫佢唔好做咩咧？就唔好放咁多時間。真係啊，所以就啱啊！你一放假，你走啊！嗱，你翻嚟你跟住啊，位都冇埋㗎，好多人熬你張凳㗎。其實要學阿女姐嗰啲咧，8點咪好翻工啊，係嘛？我嗰陣時晚晚應酬，你都見你哋啦，我哋同你有時食飯啊，有時同你哋傳媒界都好，新聞界朋友食下飯。係工作嚟㗎嘛？係工作嚟。我晚晚喺中國城大㗎嘛，嗰陣時，嗰幾間喺尖東啊，傻佬咁啊，去完中國城啊，大富豪啊，跟住人體又好啊，大哥你晚晚飲酒 happy 啊，又飲花酒啊，談咩？你要做啊，晚晚啊死得啊！我今日仲上傳呢個人世啊，已經好彩啦，個肝好癌啊！你當時有啲咩可以保護到自己嘅方法咧？你係咪無論幾多點鐘都一定翻屋企瞓覺？我一定翻屋企。第一，我嗰陣時未結婚添。哇！仲唔使晚晚翻去啦，已經周街可以呢度瞓嗰度瞓，我唔會，我一定翻屋企瞓。第二，我第二朝早一早9點鐘我得咗喺度，同啲大老細啊飲完啊，飲到掃地咁滯，打烊啦都未走嘅4點鐘，咁即係翻出嚟見到天光㗎，翻嚟瞌一陣就翻㗎啦，日如雪。究竟係咪翻咗去公司之後會瞌2個鐘嘅？係，但係一翻到去咧，你又唔會瞓到嘅，嗰啲壓力就嚟晒㗎啦。開會啊，噼里呱啦，哇，打仗咁呢樣嗰樣，咁我就好鬼多會開嘅。咁就係頭先講啦，我就以身先士卒，即我都唔係咁，你班就唔會翻嚟啦。
咁跟住我就覺得喺電視台幾廿年，俾我學咗幾樣嘢。第一，我學識製作啦，我學識管理啦。好重要。係嘛？咁我學識用人、管理、製作3樣。係啦，呢樣嘢嗱，用人其實係管理其中一個部分嚟嘅。咁但係管理係太大啦。但喺用人嗰度就意思點講咧？用人咧，你頭先講啦，講唔係我叻，我成功咧，某個程度就係因為我個性格。嗱，性格註定你一切，性格可以改變你呢個成個人生嘅。嚇，咁點解會話性格會變咧？如果你做個管理，你好 mean 嘅，望見你講啲嘢，我都唔睇你唔順眼，樣樣唔得嘅。第二，我樣樣都係我啲嘢好，你一講叻嗰啲我又唔用你，係嘛？又第三或者呢個講又啱啲喎，你講又啱啲喎，優柔寡斷，咁你死得㗎啦。所以我去到咧，我永遠好民主嘅開會。個民主係點解咧？你民我主，你係民啊，最後我話事啊。但係我話事嗰陣時咧，我就唔係話係我獨斷特行，我收集晒，然後我腦將個聲沙。其實你係做一個決定，冇錯，最後決定啱嘅決定。嗱，呢個就係一個管理。然後我就識用咩人去做。你係取仔叻嘅，我真係望你叻，你要搞掂佢啦，唔好煩我啦。你拆咗啲舊嘢啦，你搞掂啊，冇你有嘢先嚟揾我。如果唔係馬樣樣攬上身嚟死大，有得唔會放低㗎，樣樣都等我嚟，你咪做死你咯。其實放手肯放手放，即係因為你唔放手落去咧，有幾樣壞。第一，你攬住晒啦嘛，你又管唔到咁多嘢咯。第二，啲夥計咪你老細話咯，咪有你踩氹啦，你話乜乜，即係而家 Donald Trump 一樣。你而家佢話晒事，邊人夠膽話？個個擦你鞋嘅啫，講句唔啱你就炒我啦，咁點得咧？咁所以唔會㗎。咁我最好你叻，你做晒。當年何麗全啊，你再同我去咩咧？管理咧啊！我又唔覺得你邊個你見到報多喎，話好似叻過我日日見報點樣啊？你哋見報你見到夠阿叔夠啦，我唔想見啊嚇！我都係當時係咁嘅啫嘛。咁嗱呢個咪就係我性格。第一，我唔記財，希望你掂先。唔記財，公道啊！頭先阿老闆咧，你話楊老闆話你公道啊嘛。係啊，嚇你公道呢一樣嘢好重要。有公道對人咯，咁我就樣樣我就咪怕啫。最好你坐我位，你有本事就坐我位。嗱呢個有本事你坐我位係建基於咩？我已經對自己有100%信心。如果唔係你驚啊，你係好似頭先話放假行去人哋餓你張凳啊。係嘛？我唔喺度，我都可以控制到你啊！我知你做緊乜。老闆一樣啊，上入嚟，大哥點啊咁啊？其實佢知晒啲嘢嘅，一講佢啊，你唔講佢都講咗你聽。咁呢個老闆都知啊，你唔知你咪聽死嚇，唔得噶嘛。咁所以我哋覺得呢啲喺咁多年俾我哋學習到呢啲經驗啦，亦都依家年青人唔識噶啦。我哋就有呢個咁嘅經驗。佢哋唔肯多走一步啦。唔肯吃虧啦，其實而家嘅年青人普遍有種問題就係我準時收工啊，0.1秒我唔會同你加班，除非加錢都要我中意。其實呢種不肯吃虧咧，對自己嚟講已經好吃虧。咁我哋嘅必然㗎啦，我哋教咁多學生，佢哋第一堂我哋都教佢啦。第一真唔怕吃虧嘅，乜都做啦。你未紅乜嘢都做啦。紅咗你先慢慢揀啦，唔好成日話我最少都要做第2男主角或者女主角咁啊！嗰啲呢度已經第一個叮走彈咗佢出去㗎啦。以前唔同㗎啦，依家嗰個環境做嘢嘅方式同埋啲人嘅質素都唔同我哋。我哋以前唔翻屋企㗎嘛，攞個睡袋喺個公司瞓好開心㗎，光榮之家咁我做咗無線係嘛？哇！你而家話喺無線做俾人打㗎，係啊！你快走啦咁啊！再就講笑啦。其實我哋話講當年嚇，其實當年好多經驗咧，未必一定全啱，但係聽下老人家講嘢咧，其實都吸收好多㗎。咁我哋唔講咁多老嘅歷史故事，我哋而家講未來，我哋講前瞻。大哥，你而家係做緊啲乜嘢嘅工作咧？係呢個好㗎啦，講得太多嘢，一有人咧講翻以前嘅，真係老㗎啦。冇以前嘅嘢就冇今日嘅嘢。冇錯。今日咧，你又身負重任喎，我知道。
嗱，我就做過藝發局嘅委員啦，咁啊做咗6年啦，完成咗啦，完成咗咁啊，政府再繼續我做呢個盛事委員會嘅委員啦。哇！唔怪得你喺2017年攞銅紫荊星章，原來你同政府做咗咁多嘢嘅咩？咁唔做嗰啲回歸翻去噶嘛，啲貢獻啊嘛，佢唔做都唔得啦嚇。咁唔好，呢個係我哋覺得應該我哋喺呢個行咁多嘅經驗，係嘛？咁啊，第一幫翻一啲公益嘅嘢或者政府嘅嘢都應該好嘅。咁以我哋嘅脈絡啊，以我哋嘅經驗啊，咁尤其盛事咧都係依家你知香港嘅經濟唔好咁要搞好多城市嘅經濟去刺激翻呢個香港嘅經濟啦。咁我哋嘅責任，盛事係咪真係可以搞得興翻香港嘅經濟咧？呢個咧就要睇每個盛事嘅性質係咪啦。我哋嗰陣時批呢個盛事最重要嗰個原則喺邊度咧？唔係話係人嚟，哎呀我做個咩嘢好大嘅咩巡遊，我做咗咩好大嘅演唱會，咁唔一定咁批你嘅。最重要係咩咧？你吸引幾多海外遊客嚟？local 已經夠啦，我哋有好多個 local 嘅盛事啊，或者咁。如果你嗰個盛事能夠吸引好多海外嘅遊客嚟到咧，而你海外遊客留翻喺香港使到錢咧，呢個咪幫到個盛事嘅經濟咯。呢個先係我哋第一個考慮點。咁我哋所以咧就喺呢個重中之重嚟嘅。吸引幾多個遊客每次喺度每晚使費留得幾耐，使多幾多錢咧？嗰陣時巴西做過一個非常之好嘅，佢哋真係好叻，喺個沙灘做咗2日演唱會，免費嘅Lady Gaga，任你入嚟睇。哇！你幾勁啊？唔使錢嘛，Lady Gaga喎。如果你買呢度冇幾千蚊張飛咧，唔得啦任你睇，人哋就叻啦，喺個沙灘度做咗2日。但佢帶來嘅經濟效益唔知幾多倍翻嚟。因為點解啲遊客喺度使錢玩吃喝玩樂住呢啲就咪好嘢咯？呢啲叻。你而家係咪如果做一個批盛事批唔批，你都會吸收好多世界性嘅盛事成功嘅例子？作為一個批，即係譬如Art Basel嚟咁人哋已經係成功咗啦。吸引好多藝術家每年嘅藝術作品嚟到展覽啊嘛，咁我哋都一定都會批佢嘅。咁所以呢，我哋呢個因素係行第一先啦。即係頭先咩叫盛事？唔係我要做嗰啲放煙花放無人機開心，唔係嘅你帶來幾多背後嘅經濟效益嘅？因為你始終政府依家都係財絀啦，緊俾10蚊出去，我攞唔攞都係翻15蚊翻嚟嘅。有冇咩數據可以？攞翻15蚊啦！政府唔係要賺呢個錢，你講得啱啊！數據啫，我哋點解國內好多遊客嚟？依家嚟到一晚，第二日走㗎啦。佢唔係一晚啊，即刻走啊！嚟嗰啲短程巴士嚟一嚟，跟住走。咁佢又唔會上大酒樓食嘅。依家點解啲茶餐廳咁好咧？由廣東道嗰啲咁好揾，就係茶餐廳去食，排晒隊，平靚正，食完啦嗱行個圈。去啲冚唪唥唔使錢嘅地方打卡，跟住翻返去。咁你何來產生到有經濟效益咧？令佢哋點樣肯留低喺香港花費，振興香港經濟？呢個我曾經啟德同我本來嗰陣時都係啟德嘅藝術顧問啦。好多啲歌星，大部分我諗70%到謝霆鋒好，邊個好做咧，都係大陸嘅遊客嚟，譬如賽馬依家谷嗰啲夜經濟佢叫啲遊客走嚟香港睇賽馬，咁馬會俾錢，嗰班人嚟好開心聽賽馬，咁車巴士車翻去走，即晚喎，即晚係咯，冇作用啊！所以我哋就覺得咧，唔需要過關俾你哋咁快過嘅，唔好搞通宵俾佢，最好係閂晒門添啊！10點就閂門啊，唔俾佢哋走。10點就落閘，必須要再講逗留2天咁啊！咁但係呢個就要配套啦，即係你唔俾人走，你唔好隔離嗰啲酒店夜晚坐地起價咁貴得㗎。呢個要監管。哇！你去到成幾千蚊晚，咁我住嚟做咩？所以點解好多人嚟睇完，就算佢喺大灣區嘅邊皮嗰啲嚟咧，佢都唔喺香港住，佢走翻去深圳住，幾百蚊晚。去咗深圳個消費，冇錯，去咗深圳，益咗深圳。所以我覺得咧，
最好係落閘，又要配套咯。你俾咗人唔走，你有啲嘢俾翻人哋能夠留喺度先得啊！你嗰啲酒店又貴嘢又唔配合到，咁啊你點得啊？咁就係好多嘢嘅，唔係淨係我一個城市委員會可以解決得到嘅。但係呢個咧，將自己嘅人生經驗或者工作經驗化為係服務翻社會，係咪啊，大哥？你而家未來嘅一個比較大嘅我而家就唔敢話服務社會，我而家做緊喺360昂坪360咧做咗一個項目，叫做中國皇朝風雲館。咁啊，中國皇朝5000幾年啦，咁大點做咧？咁我集中做咗一個叫三國風雲。點解做三國咧？因為三國小朋友、年輕人中意啊嘛，一般。普通人啊，劉關張、孔明、曹操熟啊嘛。咁我呢個館咧，因為我夠膽講係第一個用沉浸式以歷史嚟講呢個故事嘅，入邊好多互動嘅嘢嘅。整到青龍偃月刀啊，嘅關公啊，你要稱起啊，哇，拜10斤啊，好多靚仔玩啊，咁咧就喺放孔明燈啊，唔俾放啊，但我點掂會升起啊，咁有啲 blessing 喺度啊，快高長大，學業進步，國泰民安咁都好有互動性。咁其實我夠膽講，我呢個係集合咗5樣嘅元素喺度，就係咩？文化、教育、歷史、旅遊、娛樂，冇㗎。你其他 theme park 有教有歷，冇歷史有歷史，未必有文化。當然娛樂、旅遊佢哋一定有啦嚇。咁我哋全部集中。咁我其實頭先你講，我希望能夠帶翻啲年青人對翻我哋中國嘅文化歷史咧有個認知。因為而家香港教育局啱啱推緊講呢個中國歷史嘅科要加強呢樣嘅，希望年青人對翻有翻我哋嘅愛國觀念喺度，對翻我哋嘅國民教育喺呢度。咁正我個館就推廣到呢樣嘢。好有意義啊！因為我感覺到最近成個中國啦嚇，都係喺度推動翻一啲歷史啊。其實咧，歷史係好重要嘅，中國人因為真係要應該知道翻中國嘅歷史，然後鑽研未來嘅歷史，亦都有好多依據嚇。咁最正嚟噶嘛，歷史係冇錯。大哥啊，今日同你傾偈咧，以前嘅嘢、未來嘅嘢，我都聽到好多經驗，好開心同你傾偈啊！你吹水嘅啫。唔係啊，嗱，咁啊，下次啦，如果你再有一啲新嘅，咪繼續錄多10幾集咪唔使下次。嗱，我話俾你聽啊，我係好想㗎，但係第一，大家嘅時間，你嘅時間寶貴；第二咧，就係話，當我哋再嚟一次特輯專訪嘅時候，就係你喺城市嗰度咧，可能有新經驗咧，係會同我哋再教下我哋一啲嘢啦，好唔好啊？好，我都好開心同你傾偈啊！我好耐未試過識幾廿年冇咁長談啊！冇錯，嚇，大家都好舒服，咁公開。冇錯，多謝大哥，多謝。